大家好，咁個風我終於打完啦。今日星期五，咁天氣突然間好轉，咁所以同阿陶夫人出去行咗一陣，咁翻嚟再同大家傾一傾啦。而家咁喺講落去之前，麻煩大家記得睇埋廣告。咁踏入11月咧，咁其實英國除咗呢個11月11號嘅和平紀念日之外咧，其實都有好多活動。咁其中呢一個咧就係都相當係墟冚嘅，就叫做 Bonfire Night。咁呢個 Bonfire Night 咧就喺幾時會發生嘅咧？咁樣就係會喺11月5號，每年嘅11月5號要發生嘅。咁今年嘅 Bonfire Night 咧就撞啱咗喺禮拜日喎，咁非常好彩啦。咁如果撞唔啱喺禮拜尾發生嘅，咁又點算咧？咁因為你閒日咧，即係唔係好多人去參加嘅啫嘛，係咪？就一就啦，大家咁就會可能會早一日啊、遲一日啊，或者係禮拜六啊、禮拜一啊咁即係希望能夠盡量令到多人參加。咁呢個 Bonfire Night 係乜嘢嚟嘅咧？咁顧名思義啦，咁 Bonfire 即係起個火係嘛？即係話齋揾啲柴火啊，揾啲剩啊，咁燒堆火出嚟係嘛？即係好似嗰啲土人圍住個火玩咁有冇玩嘅係嘛？咁唔係嘅，咁原來咧就仲有嘢睇嘅，就咩放煙花。咁放煙花喺邊度放啊？咁樣其實各大城鎮都有得放喎，大省有大省放，村莊有村莊放嚇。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喎，喺呢段時間裏邊咧，你係買到煙花嘅，即係合法地去買。喺邊度買咧？超市啦買喎。咁超市咧會咧就專登咧整個專櫃去，即係特登去賣煙花喺嗰度買。咁你去買嘅時候咧，就係一定要係成年人去買，當然係要成年人買。同埋咧係有啲地方係限數目嘅，即係唔俾你買得多啊！唔知買我試過買過一兩次，都好似唔知限買1盒定2盒咁樣嘅，即係唔會俾你買一堆翻嚟嘅。咁同時咧，你燃放煙花嘅時候咧，咁你係可以喺自己屋企嘅範圍裏邊燃放嘅。咁當然要好小心啦，係咪？你可以喺自己後院嗰度放或者前院後院啦，咁當然你唔好對住人哋嗰啲車啊，對住啲人啊，或者對住人啲個 buildings 啊，或者人哋屋企去放啦，即係蓄意一個叫蓄意去破壞咁啊，當然係唔得啦。咁喺自己後院放咧係合法嘅，咁但係咧就有限時間嘅喎，超過咗呢段時間之後咧，又變咗又係犯法嘅咯喎。咁大家不妨 check 一 check 啦睇下幾時俾你放幾耐啦我呢樣嘢我就唔講啦，不深究。咁至於各大城鎮或者各大城市所舉辦嘅叫 Bonfire Night 咧，咁樣就係即係可以大家去參與嘅係嘛？至於收唔收費或者點樣咧，我唔知嘅，因為我冇去過。陶嗰人收唔收錢㗎？要收錢買飛嘅。有啲要收錢買飛嘅係嘛？即係譬如你入到去，除咗有呢啲嘢之外，可能有其他嘢玩㗎嘛。可能有啲機動遊戲啊，或者可能有啲攤位玩下咁樣，好高興嘅，即係等於一個嘉年華會咁樣。咁如果你入場買飛入場㗎嘛，你當然喺一個好好嘅位置睇到嗰個煙花嘅發放啦。咁譬如你唔買飛入場都睇到嘅，因為嗰啲煙花射上天㗎嘛，係咪？咁你射上天咁當然睇到啦，咁你咪喺附近睇睇咯，係咪？我哋屋企都睇到嘅。咁咧，好似我哋咁樣，因為點解咧？因為你英國咧就比較即係少啲高樓大廈啦，咁樣其實你比較空曠啲嘅地方，你住喺啲空曠啲嘅地方，或者你住喺啲小城市鄉，其實都睇到㗎。好似我哋屋企門口都睇到，可以睇到最鄰近嗰幾個城鎮咁樣，兩邊嘅好得意嘅，一邊呢邊射，一邊嗰邊放咁樣，好高興嘅，好高興。咁因為始終咧煙花呢啲嘢咧就係比較危險嘅。咁如果你有細路仔嘅話咧，咁就唔好俾佢自己玩啦唔係分鐘炸到手指都冇埋。同時你亦都要咧叮囑或者係要睇住你啲細路，唔好俾佢喺度亂咁放射入人哋嗰啲私人地方或者傷到人，否則咧就我唔知有咩後果啦話警察一定會咧係介入處理或者咧會有人報警揾警察嚟處理嘅話咧，咁就唔係幾好玩啦，係咪？所以咧就係非常之小心啊！咁另外啦，咁當然係有啲好事之徒係嘛，食飽飯冇嘢做咁樣，就揾啲火箭或者揾啲煙花咧就去
即係搞人啦，或者鬧事啦咁樣。咁如果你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嘅，你可以報警嘅。咁啊可以交俾警察處理啦，但係千祈唔好自己走去即係干涉佢哋啦，因為呢啲人咧，即係咧玩到癲起上嚟咧，冇乜人性可以講叫。同時，如果你去即係招惹佢嘅話咧，將來咧就唔知有啲乜嘢心理跟嘅，咁啊所以咧就唔好咁高調咧，就同呢啲人硬碰啦。最好咧就係咧見到有啲咁嘅事發生嘅時候咧，就靜靜雞報警，咁啊交由警察處理就比較理想啲啦。咁啊，今日呢個 bonfire night 啦，咁點解無啦啦會即係會燒起煙花上嚟嘅咧？或者點解放堆火喺度做乜嘢咧？咁其實呢一個咁嘅 bonfire night 咧，咁另外佢有個名嘅喎，個名係叫 Guy Fawkes Night。咁呢個 Guy Fawkes 咧係一個人嚟喎，係一個人物嚟喎。咁呢個人物究竟佢做過啲咩事咧？點解會有一個咁嘅盛會係會用佢個名嚟去命名咁嘅咧？咁原來呢個人咧就喺1605年啦，1605年咁啊做過一單咧，就係驚天動地嘅一大案啊，所謂。咁佢咧就係咧竟然咧就喺呢個英國嗰個上議院嗰度咧就放咗個炸彈，即係放啲火藥煙花喺度。咁個目的係乜嘢咧？目的就係要炸死當時即係嗱嗰陣時英國已經即係脫離咗，即係脫離呢個梵蒂岡或者嗰個天主教教廷咧，就另立新教嘅。咁呢個皇帝英皇咧叫做詹姆士一世 James the First。咁你其實係一種叫做教派衝突去講叫做，即係話呢班人咧就係因為天主教廷方面嘅一啲人嚟嘅。或者一啲信徒，或者啲極端嘅一啲人物係咪？咁佢就要密謀咧，要炸死呢個皇帝。呢個係新教皇帝，呢個係咪？呢個脫離天主教啊嘛，點得啊？係咪咁講啊？大逆不道咁樣，咁啊順手咧就喺上議咧想炸死埋佢嘅所有佢國會或者內閣國會嗰啲議員啦，即係成個國會炸咗佢。咁啊好彩喎，好彩啊！咁咧呢個皇帝同埋佢嗰個即係內閣或者嗰啲國會議員咧，就執翻條命唔死得。咁點解唔死得咧？咁樣咁啊可能陰謀敗露啦，係咪？咁啊上議院就冇被炸平。咁啊當然啦，當年哇個皇帝唔死得幾開心啊，係嘛？聖上哇大命不死，梗係要慶祝啦，係咪先？就喺11月5號嗰日就拉到呢一個叫做Guy Fawkes 嘅人嘅時候咧，咁咧就倫敦各處嗰啲人咧，哇點起嗰啲煙花嗰啲煙火嗰啲所謂火火堆喺度慶祝跳舞，慶祝咩啊？聖上無恙咁樣。咁咧喺幾個月之後咧，咁咧就即係你當局有關當局可能就係呢個國會各樣咧就立咗條法案叫做11月5號法案，就硬性規定啦。就係喺每年嘅11月5號就要慶祝，點樣慶祝啊？放煙花慶祝咯，係嘛？整個火堆係咪整個 bonfire嚟慶祝咯？慶祝乜嘢啊？皇上大命不死，咁所以咧呢一個咁嘅 bonfire night 呢個咁嘅慶典咧，就係由喺英格蘭咧就開始嘅，即係英國啦，係咪？喺英格蘭嗰度開始嘅咁咧就係咧遺傳到而家啦。咁啊，就算你而家英國各地都玩㗎啦，係嘛？譬如威爾斯蘇格蘭北愛爾蘭嗰啲都玩嘅，係嘛？英格蘭嘅唔再講啦。咁啊，到處咧嗱11月5號嗰日啦，星期日你哋唔好驚啊！突然間好似咧去咗伊拉克或者去咗呢個係咪以色列咁樣乒乒乓乓，乒乒乓乓，哇！真係好熱鬧啊！有時咧嗰啲爆炸好近嘅，真係好似打仗咁樣嘅。有一年我哋試過陶夫人係咪？係啊，喺條街嗰度行即係譬如喺我門口，即係食完飯行翻嚟哇！周圍嗰啲煙火砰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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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炸到咧哇！成個天光晒嗱，你唔好驚，點解唔好驚咧？因為呢個係一個慶祝嘅活動，但係當然要小心啲，小心有啲好事分子即係佢都唔係話專登要傷害你嘅咁樣。有時誤中副車咁啊，唔係幾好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覺得自己唔適合呢啲咁嘅活動嘅話咧，咁你就最好留翻屋企啦。譬如有細路仔嘅，佢想玩下嘅，咁你咪
去超級市場預早買定3兩盒咁樣咯，1兩盒咁樣，咪喺後院同啲小朋友玩下啦。但係記緊要安全第一，開心緊要，但係安全更加緊要。嗱，咁啊希望幫到大家係嘛？如果係新嚟嘅朋友就千祈唔好驚嚇，唔係打到嚟嚇，唔係第3次世界大戰，只不過係一個英國好傳統嘅慶祝活動 Bonfire Night。咁啊，記住大家麻煩你哋 subscribe、like、comment 同我 share 埋出去啦，最好可能嘅撳埋個鐘仔，唔該晒。